You are my shield, made the breath of my life. And if we fall where the cold winds blow, together to Valhalla we go. They talk of the berserkers, the rage and the heat, but a man is a fool if his heart's incomplete.我哋今日北方青年杯第3場嘅賽事即將開始啦！好，第一輪開始。手快高，先得啊！巴神，等分，好，吸氣，吸下啖氣。好，而家 OK 啦，而家 OK。打得，望住，過嚟啊！我識到好多人啦，都係一啲年紀大啲先嚟結婚，咁結咗婚咧就好想。第一個唔見。嗱，睇完頭先咧咁後生嘅比賽咧，睇翻我哋呢個成熟穩重型嘅比賽，同頭先的而且確係好唔相同嘅喎嚇。佢睇得出佢哋非常之冷靜啦，並唔係想用體力去衝勝嘅。大家咧可以留翻呢場賽事，雖然咧重量級之餘，而且咧我哋嘅拳手係非常之成熟㗎嚇，所以咧我哋係要俾多啲熱烈嘅掌聲啊安啊！非常之成熟嘅打法啊，而且越戰越有啊！希望你嚟緊兩彎繼續加油！第二輪開始，快走，翻返過嚟，係，四下，係啊，啱啊，再拉翻佢嚟，拉翻佢嚟。
Nice。企穩，企穩。上勾，上勾，跟上勾，近身跟上勾。係。近身，上勾。再試啊！近身上勾。佢一行埋，你即刻俾個上勾佢。加油，頂住！有冇有到啦？左手強力嘅，即係佢強力嘅。上勾，上勾。哦。呢度交嘅。吸氣，吸氣。睇攤尾啦，睇攤尾。你30秒可以做嘢啦。可以做嘢。你行上一下你可以做嘢啦。係啦。高。係啦，20幾秒咋？多啲，多啲。下巴上下巴嘅，下巴上下巴。10秒。Nice。第二個連結。嗱，今場嘅比賽咧，比頭先2場嘅比賽咧，相對咧係多咗一個我哋為之上擊拳啊，有冇留意到啊？頭先頭2場阿玲係專業嘅評述。直拳同埋勾拳，咁今場我哋就會見到好多打 body 啦我哋嘅 upper， 無論係打我哋嘅下巴位置，定打我哋嘅 body 嘅位置，咁啊，呢啲平時我哋平時上堂都成日講啦咁你大家就明白嗱，尤其係一啲高度都有一段距離嘅，大家都要好好地留意。如果阿波比上你面對一個相對高自己咁多嘅，你覺得應該點打比較好啲咧？梗係更加榮常教嘅 overhand 佢啦。所以大家啱啱都會見到多嘅 overhand。好多謝啊！加油！第3輪開始。可以加油！第3輪。多啲攻勢啊！多啲攻勢啊！唔好等啦，多啲攻勢。係加油加油！係啊，打完攞完 Jazz 就走啦，攞完 Jazz 走。攞完着數走。2、3下，唔要1下。2至3下。係走。係保護，記得保護，頂住。2、3下，唔留啊！啦，小班啊！係。攞翻去慢啦。係加油！係 good。冇箍頂啊，南哥。係啦。望住佢，望住佢。望翻住，望翻住。係加油！望住，你呼吸就高。最後30秒。加油啊！堅持啊！頂住，頂住。喂，10秒啦，喂啦！10秒啦！好。加上又你啦。10秒，俾啦！再有任何嘅差別啊！即使咧喺一個相對成熟嘅年齡裏面，我哋都可以追自己嘅夢。所以今次冇參加比賽，下次嗰啲要點啊？係。好，我哋
賽事係兩名。然後我哋應該評分準。我90K嘅，師兄請準備。非常之好嘅賽事啊！亦都好多謝 Alex 啊、